好，各位同學，我哋呢一條片就去同大家一齊溫習翻點樣去用Let's It 去進行我哋嘅相片嘅後製嘅。好，咁打開 Let's It 呢個 Apps 咧，我哋其實咧有兩個方法嘅。咁除咗喺我哋個嘅手機嘅界面裏邊去撳 Let's It 呢一個圖呢個嘅 icon 之外，去打開佢之外咧，咁咧我哋仲有另一個方法嘅。咁就係我哋可以去打開去圖庫，跟住咧去咁揀一張你想去做進行後製嘅相，咁就撳入去啦。然後咧我會撳一個嘅分享掣，跟住咧你又見到可以喺下邊一堆嘅 Apps 嘅一個嘅選擇項裏邊咧，你會揾到 Let's It 呢個嘅圖像個 icon 嘅。咁你撳落去啦。咁你就可以打開張相啦。好，喺課堂上我都講解過，即係點樣去就係先去對 Let's It 呢個 Apps 做翻一啲嘅設定啦。我而家撳落去嗰個設定嗰度先，即係個右上角嗰個3個圓點嗰度。裏邊有個設定啦。咁首先出相前咧，我哋都要去對呢個嘅 Apps 進行一啲設定先嘅。深色主題咧，你可以因應你喜好剔咗佢，係選擇用唔用嘅。因為唔用就白色啦，用就黑色啦。圖片嗰個嘅大小調整，我哋就唔需要去理佢嘅。雖然裏邊有好多像素間，但係其實我哋就唔需要去調整個圖像嘅。格式同畫質。咁就揀翻去100%啦，因為呢個係最好嘅嗰個嘅畫質嘅輸出啦。你基本上你打開呢個 Apps 咧，你一開呢一個咁嘅格式同畫質呢度選項咧，咁就會顯示為95%嘅。你揀翻100就得啦。好，我哋翻出去啦，我哋進行呢個嘅後製。同大家去遊走一次課堂上所講嘅。我哋見到啦，一開咗呢個嘅相之後，我哋見到界面右邊有一系列嘅呢啲嘅預設嘅設定檔、後製設定檔嚟嘅。但係其實喺我後製裏邊嘅習慣，我就唔用呢一啲嘅設定檔嘅啦，係啦。我哋撳落右下角呢個筆，又或者係其實喺嗰個嘅如果你係手機打字嘅話咧，呢支筆會變咗做一個詞語叫做工具嘅。係啦，你最緊要認住呢一個，你撳落去。好啊，你見到打開咗一堆嘅後製功能係啦。我哋就首先啦，同大家去逐步認識個 Let's It 裏邊一啲嘅功能啦。我哋撳旋轉，旋轉咧係幫助我哋咧去進行呢啲嘅拉翻正張相嗰個水平啊，係啦。你其實入到嚟，你見到咧上邊咪有句校正角度加咗0.20度嘅。係啊，其實我哋一打開呢個 Apps 咧，你咪打開呢個功能咧，佢會自動幫我哋去因應佢自己嘅個 setting 咧去調校翻張相個水平嘅。但係當然啦，其實我哋自己都要去睇一睇張相係咪啱嗰個水平。如果唔啱咧，我哋可以攞手指篤住個屏幕，篤住張相，向左扭或者向右咁樣拉，就可以旋轉拉翻正張相啦。但係我就唔會喺呢度做拉正嘅，因為點解咧？其實我哋而家呢一張嘅彩虹村嘅相咧，我哋仲需要幫佢咧拉翻直嗰個大廈。所以我水平修正咧會喺拉直大廈嗰度做。我陣間會再講多少少點解要咁樣去處理張相啦。係啦，我等我交叉出翻去先。好，再講下個裁剪啦，就係同大家講嘅。我哋做嗰個嘅攝影，我哋影相嘅時候用4:3個裁切率啦。如果要選擇翻嗰個嘅後邊，我哋想做翻16:9啊，或者1:1個裁切咧，我哋就喺後製度做嘅。就喺呢一個功能裏邊做啦。我哋呢度咧有好多嘅裁切率俾我哋揀，有5:4啊、7:5啊、16:9啊、3:2啊，係啦，咁樣咯。其實我哋亦都可以將個裁切率咧去改變，去做直幅或者橫幅嘅。
咁啊，如果呢張相係直幅啦，我撳個旋轉咧，咁啊變咗橫幅噶啦。咁一樣可以揀翻頭先喺呢個嘅裁切率個列表裏邊嗰個嘅裁切率寬比啦。我哋可以任意裁切都得嘅。咁但係同學只要記住啦，課堂上已經講過，就係我哋如果將直幅切做橫幅咧，咁你見到啦，其實就會 cut 走咗2/3左右嘅像素嘅，咁會令到張相好細。咁呢個大家要知道。咁但係裁切喺我呢度咧，我就唔做嘅，因為點解？我頭先你講嘅，我要拉直翻張相嘛。咁我就會喺視覺嗰度功能去做嘅。我哋打個交叉先，再打開嗰個嘅功能列表，見到有視覺啊，係啦，一個嘅多邊形啊，一個多邊形啊，係啦，咁啊一個多邊形啦，咁我哋撳入去啊。好，咁你又見到一個嘅一堆嘅工具喎，呢個視覺係幫助我哋拉整張相嘅。我哋逐個功能試下，咁啊，我哋試下傾斜先。傾斜呢個功能咧，俾我哋可以令到張相咧向左拉。你只要將個手指篤落屏幕咧，向左推或者向右推咧，你咁就可以去對張相進行翻一啲嘅校，左右甚至上下拉翻正啦。嗱，呢個我哋向下拉，你會見到啊。咁啊，彩虹村呢個大廈咧，咁就拉正翻啲啦。係啦，咁但係而家係示範嘅，咁所以咧，我仲要同大家去試一啲嘢嘅。咁啊，旋轉，咁就可以篤住嘅手指，篤住個 mon， 咁啊向左轉向右轉啦，係啦，咁就可以校正翻個水平啦，係啦。咁縮放咧，咁就令到我哋喺呢度進行啲拉大縮細嘅。咁啊，呢個功能喺度有咩用咧？咁其實當我哋拉正張相嘅時候咧，咁陣間你都會睇到就係張相可能有啲嘅位咧，會因為我哋咁樣嘅校正張相咧，而有啲係個 App 先會自動修補翻嗰啲缺位。咁但係個修補咧係會變得唔自然。咁我哋可能要透過放大縮小啊，咁樣去將呢啲嘅唔自然去拉走佢咯。好，再示範埋啊，任意。咁啊，任意係俾我哋咧隨意去控制，去調校張相拉翻正嘅。你可以篤住手指，任何一邊、任何一角咧，去咁樣去做呢個自由嘅調整啦。係啦，就好似我而家咁樣啦。我篤咗右左上角，篤下左上角，我又篤下左下角，咁樣拉翻正張相嘅。右下角啦，係啦。咁你見到張相係咪正咗好多啊？成個彩虹村嗰個嘅丹鳳樓嘅大廈嘅標定係啦。咁你話阿 Sir，我唔係好，即係仲未好識得點用喎，唔係好慣，咁可以點做咧？咁仲有個方法嘅，咁就係右下角，你見唔見個自動掣啊？一撳個自動掣咧，佢會幫我哋做啲嘢。咁但係其實你見到有啲明顯分別咯，同我頭先手動調節張相嘅時候，佢好似都唔係拉得好正嘅喎，係咪啊？係啦，咁就呢個，所以自動都唔係一個萬能嘅，我哋可能都需要用翻頭先個工具啦，去拉翻正張相啦。好，咁你見啊，中間個顏色模式有咩用咧？咁譬如我張相，我收翻細，係啦。咁咧，佢就會幫我填充咗啲空白位啦，係啦。咁但係呢個填充裏邊咧，咁就我哋都可以揀白色、黑色嘅。咁但係其實呢個功能你得個知字就得啦，因為其實基本上我就唔會用佢，因為佢個智能填充其實係冇乜用，我覺得就係啦。咁啊，同埋個填色模式都冇乜用，咁你得個知字好啦，其實都冇乜需要搞嘅。咁啊，你見到哇，我拉張相拉到亂七八糟啊！哇，咁我要修正翻張相咪好辛苦。其實但凡呢啲嘅功能我哋做錯咗，做得好複雜，做到錯晒嘅話咧，你可以下翻左下角個交叉咧，出翻去張相，然後再撳翻你想要做對呢張相做嘅功能效果功能咧，你撳翻入去就得噶啦。好，我哋再撳翻視覺啊，因為我而家要示範拉正張相。好，拉正張相啦，你而家睇我做一次啦，咁我就先用呢個傾斜啦，向下拉啦。咁見唔見啊？張相裏邊嗰啲直線已經對到都正常翻啲啦，個大廈係咪啊？咁啊有少少歪喎，我撳旋轉
係啦，咁啊拉翻向手指向右拉，咁啊拉正翻啲啦，係咪呀？好，咁我哋睇下先，其實點樣為之合格咧？就係要睇下嗰個大廈嘅直線咧，同你個網格線嗰啲嘅，咁啊能唔能夠對稱翻啊？咁呢度仲有少少唔係佢幾規則嘅，咁我仲用任意啦，係拉翻正張相。咁我見到下邊有啲咩？咁我咪喺左下角，咁我試下拉正佢咯。見唔見啊？我遠處我嗰大廈嗰啲直線咧，就會拍住啲網格線咧，做翻個以咁樣為之一個基準啦。咁咪拉翻正張相。咁你見到下邊我打橫嗰啲嘅線咧，都會拉翻正，跟翻住個網格線去拉翻正佢嘅。OK， 咁見到左手邊好似正好多咯噃。咁啊，我哋又拉下右邊啦，睇下係咪都要拉翻正佢啦。咁啊，做呢個係要花少少時間功夫嘅。咁啊，但係拉翻正張相，咁咧就會好睇啲啦，係啦。咁啊，唔會俾人覺得張相孭嚟孭斜啦。咦，咁啊，睇落好似 OK 靚仔咯喎，係咪啊？咁啊，但係咧，我其實修正張相嘅時候咧，咁樣拉斜咧，其實會令到將個建築物咧可能會有啲變形，即係變咗壓扁咗，或者肥咗，或者瘦咗。咁所以頭先個縮放功能咧，就俾我哋要拉翻一個合理嘅一個睇落嗰個嘅視覺，令到睇落張相其實都嗰個啲裏邊大小比例都差唔多。咁啊，呢張相我就需要將佢向上向下拉啦。咁啦，我就篤隻手指向下先，向下或者向上，向上咧就會越壓到張相好肥。咁我哋要拉翻高個建築物啦，所以我就向下拉啦，向下拉，見唔見啊？咁啊，張相裏邊嗰啲嘅物件啊，都變翻好似正常啲嘅視覺啦，係咪？係啦，咁啊見到啦，係啦，咁啊正常翻啲啦。好，但係咧，你見嘅上邊好似個邊嗰度咧，俾我哋睇到好似張相仲有少少咩，咁我撳翻個旋轉，咁啊拉翻正少少啦，務求令到啲嘢正翻啲啦。係啦，咁啊而家正翻少少啦。好，咁啊都拉翻闊少少嘅視覺先，等張相睇落都係啦，咁啊冇咁即係嗰個嘅。張相嘅長闊嗰個嘅視覺，咁就會睇落去入翻正常翻啲啦。OK， 咁啊，都大致上都拉翻正嘞噃，係咪啊？張相係啦，咁啊，再拉翻直少少，好似有啲唔係咩的，係啦，咁啊啱啦，你見到上邊白邊係好平。OK， 冇話 OK 嘞噃，咁我撳翻出去啦。咁啊，你見到啦，張相咁啊都叫做四正正啦。咁但係你見唔見啊？左下角啊，係咪有啲好唔自然嘅邊位啊？嗱，有兩個做法嘅，我可以用裁切率去 cut 走佢，但係仲有個功能嘅，我哋撳落先不動，叫佢修復啊。咁啊，到落修復，修復咧係令到張相可以消除一啲嘅物件，或者針對呢啲瑕疵咧，係做一啲嘅，俾一個嘅 Apps 咧做一啲智能嘅修補嘅。咁啊，但係咧呢個功能咧就唔係好萬能嘅，因為 Slash 已經係好耐冇更新啦。咁啊，所以有時未必咁起效嘅。好，咁但係咧，如果針對呢一個嘅嗰個少少瑕疵咧，都仲有辦法嘅。嗱，我哋可以喺呢個功能裏邊咧放大縮細張相嚟方便我哋做呢個修補動作嘅。兩隻手指拉大縮細就得㗎啦。咁啊，見唔見到啊？拉到咁大，哇！你見到左邊呢一笪，咁啊呢一笪係一個呢啲修嗰個嘅系統嘅一啲自動嘅修補邊啦，好唔自然啊！其實我哋只要針對呢個位，用手指篤一篤佢咧，見唔見啊？即刻修補咗咯，係啊！咁啊，你想睇翻一啲嘅事前事後嘅效果咧，你可以撳右上角呢個長方形，係啦，撳住佢啊！咁啊，你見到啦，修補前張相幫手，你見到修補張相係咪啊？修補得正常翻啦噃，咁啊縮細翻張相睇，哇！好啦，咁啊其實正常啦，呢個大廈係咪啊？好，咁啊，其實我哋都仲可以執着下少少嘅，我用下裁切率又睇下
張相係咪有啲嘢仲可以做下？譬如個籃球架正唔正咧？係啦，咁啊籃球架我就係要去正宗啲嘅，咁我就用裁切率係啦，咁啊4:3啊，咁我就 cut 少少啦，我咁樣係啦，咁啊大個籃球架喺個正中間啦，好，咁啊 cut 咗咯噃，咦 OK 咯喎，咁啊成張相嘅裁切率啊、水平啊，甚至成個大廈啦，咁啊都拉正咗啦。好，咁我哋都入去開始對呢張相進行一啲嘅色彩光暗調節嘞噃。好，光暗調節咁就係嗰個嘅影像微調啊，係啊，咁啊就係上邊呢個3條線呢一個嘅左上角3條線呢一個嘅咁嘅功能啦，我哋登入去。咁啊，如果你有溫習過 Let's 嗰個影片咧，我哋都見過呢一堆咁嘅功能嘅啦，亮度啊、對比啊、飽和啊、氣氛啊、高亮度啊、陰影同埋色溫啊。咁啊，我唔想條片太長啦，我想如果你想逐個功能去知道咧，咁啊建議你都睇翻我哋嘅筆記或者影片嗰度嘅其他影片所講點樣去針對呢啲功能啦，係啦，咁啊好，咁啊呢張相睇落都比較暗摸，係咪啊？咁啊啲色彩亦都好暗啞啦，因為係個陰天影啦。咁通常我習慣用 Lens 去後製咧，我就會先撳下自動調整嘅，咁睇下系統有啲咩加俾我啦。咁但係你發覺好似撳咗落去，系統都好似冇乜點做嘢嘅，係啦。咁啊佢做一個好輕手嘅一個調節嘅啫，係啦。咁啊我哋就試下逐個嚟啦噃。咁啊亮度先啦，亮度控制張相嘅光咁啊，咁我加翻光啲張相啦。咁啊28、29都夠啦，係啦。好，咁啊我哋又睇下對比啦。咁啊對比係增強一啲嘅色彩輪廓嗰個嘅對比強化，我哋又拉翻多少少啦，令到張相立體感多啲啦。咁啊好似30幾、42都夠啦。OK， 43啦。好，咁啊我哋又睇下啦，飽和度。其實一般嚟講啦，我哋成日見到啲彩虹村嘅相啦，點解咁 colourful 咧？咁啊，其實就唔係現場嗰埲牆咁 colourful，因為其實呢埲牆都已經嗰油漆都甩地㗎啦，係啦。咁其實平時我哋而家見呢一啲咁嘅系列嘅相，一係咧，就算有足夠嘅日光都好啦，都唔會咁鮮色㗎。其實好多時就係喺飽和度度做手腳㗎啦。咁啊，飽和度減就係令到佢變到好淡啦。咁我哋加佢啦，加上去啦，見唔見啦？啲彩色出翻嚟啦，咁啊其實係會推到好高嘅，咁啊80先啦，係啦80先啦。好，氣氛咧係增加翻張相裏邊啲輪廓嘅強化嘅，咁啊呢個嘅令呢張相更加嘅輪廓鮮明咧，我哋就加佢啦，你見唔見啦？係啦，好一啲嘅輪廓啊、線條刻畫啊都明確翻好多啦，係咪？係啦，就可以37停喺度啦。嗱，高亮度係針對相裏邊啲嘅光嘅部分啊，咁啊，但係呢張相嘅光嘅部分咧就係長身啊，咁啊可以加翻少少嘅，因為你見其實如果個0嘅話咧，長身有少少暗啊，係啦，咁啊唔係咁好睇嘅，咁我加少少啦，加到19夠啦，或者19左右啦。好，陰影係顯示翻相裏邊一啲暗位嘅部分嘅一啲嘅明亮翻佢嘅啫。咁但係呢張相咧，呢張相嘅暗位就係嗰個中間下邊球場地下綠色嗰部分啦。咁啊，如果我哋想下邊個倒影清楚啲嘅，咁可以減個陰影啦。你見個倒影翻個大廈個陰影就清楚好多。咁如果我哋如果推光佢點咧，佢個陰影佢嗰個水嘅倒影就反而就光咗，又冇咁清楚，係啦。咁啊睇你自己中意啦。我又想將佢個陰影，即係嗰個牆嗰個嘅倒影清楚翻啲，咁我就減翻佢啦。咁但係你有見喎，咁啊上邊嗰個大廈都有影響㗎。你咁樣調校，唔知有冇留意到上邊係有啲暗咗嘅，係啦。
咁你自己因翻住嗰個成張相嘅變化咧，做翻啲調節嚇。我減到10啦。好，色溫就講過啦，色溫減就係變冷色調，暖咧加咧就係暖色調。咁啊，佢系統喺度加唔使加啲色溫，咁但係其實我覺得唔需要加佢嘅，我減翻嚟就得啦。好啦，咁你見啊成張相大致都 OK 啊，係咪？唔知你有冇留意右左下角咧？我呢度有個咁啊一啲好似一個嘅數值圖表喎。嗱，多篤佢咧，可能就係你平時所見嘅一個好似統計咁嘅圖表。但係你再篤佢咧，就會見到呢一個咁啊。我哋其實叫呢個圖叫直方圖。咁啊，由左至右咧去睇咧，一堆光嘅由從暗到明亮位嘅一啲嘅光暗分佈嚟嘅。咁但係呢個表咧，純粹一個參考嘅啫。其實執相最緊要睇住張相嘅變化啦。咁但係你又會留意下啦，其實呢張我執嘅時候咧，你見咧嗱，我篤翻事前事後咧，係啦，咁啊有變化嘅。咁啊，可能會有啲起壓。其實我盡量都會執到張相咧，令到佢好喺呢個左下角呢個直方圖咧，嗰啲嘅嗰個嘅曲線咧係順滑嘅，就唔會起晒壓嘅。嗱，其實呢度起少少起壓，因為我執過張相啦。咁但係陣間我做咗一輪嘅調校之後咧，呢一個咁嘅直方圖嘅曲線咧就會變翻平滑㗎啦。好，咁啊，我哋打個剔出翻去先，因為我喺度執個微調圖片已經覺得 OK 嘅啦。好，咁啊，我哋開下 HDR 嗰個圖像功能啦。HDR 咧，其實喺呢個後製裏邊咧，係令到我哋可以做翻啲適當嘅光暗調節嘅。咁啊，但係喺個嘅使用個過程裏邊咧，要注意啦。咁啊，佢裏邊風格裏邊有唔同嘅 setting 啦。咁但係唔同嘅 setting 咧裏邊咧，咁其中一個關鍵位就係會增加咗一啲嘅噪點嘅。咁所以一般嚟講，我用人物呢個 setting 㗎。咁但係你見加50咧，咁其實佢預設就加50嘅。嗱，我篤一篤右上角呢一個嘅對比俾大家睇下，事前事後啦。嗱，喺呢張相就唔係好覺到有啲咩問題嘅。咁但係平時咧就唔建議大家用到50度咁高嘅。咁我將佢歸翻嚟俾大家睇下先。嗱，咁啊淡翻啲啦。咁但係其實我哋用手拉一拉佢，逐步拉，你會發覺其實其實唔需要拉到50啊，25已經好夠啦，係咪？50同25冇乜分別嘅。係啦，咁啊25先啦。好，呢張相裏邊我哋做一調校佢嘅亮度啦，同埋飽和嘅。好，咁啊亮度睇下我哋調下亮，調光翻少少光位，會唔會令到張相更加好睇啦？好似好睇咗啲啊，因為頭先都睇落啲嘅。好，咁啊我哋加到10左右啦。好，咁就可以得啦噃。咁我等下剔出去啦。好，我哋想將張相嘅細節顯示到更加多咧，我哋篤下色調對比呢個功能。色調對比咧係會將啲嘅細節輪廓咧更加明顯化。咁但係咧提你啦，咁就我哋唔需要入咗呢個功能咧，你唔需要對嗰啲嘅設定啊、調整參數做任何嘢嘅，係因為純粹係你將相嗰啲將相裏邊啲細節去更加強化嘅啫。咁佢預設個數值其實已經好夠用㗎啦。咁我打翻個剔仔啦，咁出翻嚟就得㗎啦。係啦，咁但係咧有時用咗呢個功能咧，會令到張相出現咗好多嘅雜訊瑕疵㗎。咁啊，所以我哋就去篤去嗰三角形嗰度強化細節。咁啊，喺我筆記上堂都講過，就係強化細節嘅功能啦，裏邊有結構啊、銳化，令到嗰個嘅細節更加嘅清楚。咁但係頭先撳咗色調對比嗰度咧，已經令到個細節咧係突出咗㗎啦。咁所以可能喺呢度咧，咁我哋要解決因為用咗頭先個色調對比而產生嘅雜訊嘅時候，要點做咧？咁我哋就喺結構喺呢度咧，用結構咧，透過呢個減結構咧，去令到張相平滑乾淨翻。咁啊，但係喺呢張相嚟講啦，咁啊，其實用咗色調對比咧，都唔係令到佢好即係起好多雜訊嘅啫。所以我哋唔需要減得太多。我減佢大概30左右啦。咁嚟到張相咁啊，都平滑翻啲啦，係咪？咁但係減結構嘅過程裏邊咧，會犧牲咗張相嘅一啲嘅銳利度。
咁我哋都要對張相進行翻一啲銳化，咁啊加翻15左右啦，係，咁啊令到張相都明確翻啲。我哋多篤右上角又睇下啦喎，係咪啊？咁啊未做呢個動，你未做以上呢啲動作之前咧，咁你見到下邊都有啲雜訊喺度啊。咁啊，我減咗結構，加翻個鋭度咧，咁就令到張相平滑乾淨啦。OK， 好，咁啊打剔仔啦。好，咁我哋又睇下其他功能啦，白平衡先啦，係啦。咁啊，白平衡可以控制個色溫啊嘛。咁啊，但係白平衡裏邊仲有個功能嘅着色，係啦，着色去令到我哋張相有啲顏色嘅變化啦，係啦。咁但係一般嚟講，我用呢個功能咧，我會撳自動俾佢，我想睇下佢俾有啲咩建議俾我。咁但係其實你見到，哇，其實都唔需要對佢做啲咩動作嘅咧，其實都係啦，好似原來嘅白平衡已經好夠啦。咁啊，純粹俾大家睇下呢個功能係點嘅啫，係啦。咁啊，呢個你自己喺你執其他相嘅時候可以參考下啦。咁啊，顏色挑選器咧係可以控制佢針對篤住某部分啦，令到成個嘅相咧係因應嗰部分篤住嘅色咧進行啲白平衡調節嘅。咁啊，但係咧咁啊呢個嘅玩法就要自己熟習咗呢個嘅後製咧，你先好去用啦。咁但係其實都唔使咁煩嘅，我都好少用呢一個嘅咁嘅工具，係啦。咁好啦，白平衡咁啊，其實冇嘢要執啊，所以我都唔會套用佢噶啦，所以我打交叉出翻去啦。咁我哋睇下曲線啦喎，曲線咧咁其實我哋對比一堆風格設定檔啦，你可以逐個篤下中性啊、柔和對比啊、強烈啊、調亮啦、調暗啊、褪色啊、P01呢啲唔同嘅色調對比嘅一啲嘅變化啦，我哋可以去選用佢啦，係啦。咁啊有好多嘅，咁啊用唔用咧就睇你自己對張相有咩喜好啦。咁啊我自己覺得呢張相就唔需要做呢一啲嘢嘅。咁啊，可以就咁出翻去張相就得啦。咁啊，呢個頻道咧係俾我哋可以針對張相唔同顏色嘅色調咧去做一啲嘅操作嘅調整。調整咩啊？就係篤右手邊呢個圖表一啲嘅線啊。其實呢個右手邊嘅圖表都係一個直方圖啦。睇法都係好似頭先我哋睇個直方圖咁樣，就左邊係一啲暗位，左邊其實呢張相裏邊嘅嗰啲暗色調，到右逐步推向右邊咧，係一啲嘅光位嚟嘅，光相裏邊光嘅部分嚟嘅，係啊。咁啊，但係咁啊，同學就冇需要咁急去搞呢嚿嘢啦。咁啊，其實用翻呢啲嘅風格設定檔咧，咁其實都已經好夠噶啦。OK。咁啊，都好似都冇乜嘢要用到佢，咁所以我打個交叉出翻去啦。好，復古，咁我哋復古呢個都係一啲嘅風格啊，一啲嘅風格濾鏡啦，令到張相更加嘅有啲嘅味道色調啦，係啦。咁其實我習慣咧，我哋後製咧都會用下呢個嘅復古嘅 filter 嘅，咁我會用12號。好，12號咧，咁啊你見到，咁啊張相有少少嘅風格，但係又冇乜變色。咁但係你發覺，哇，點解張相裏邊四邊暗晒嘅？我哋多個調整啊。咁其實呢一度嘅呢個風格裏邊咧，可以做4項調節嘅，亮度啊、飽和度啊、風格嘅強度啊，甚至雲影。你而家見到點解四邊有啲嘅陰影啊？就係呢個雲影所產生出嚟嘅效果啦。好，我哋歸翻去做0先啊，張相光翻啦，嗬。咁啊，睇下有冇需要加一啲嘅雲影，令到張相睇落有啲嘅變化。咁啊，好似都唔係好啱用咯，係咪啊？咁因為其實呢個嘅成張相有個卡納布啦，係啦，咁同埋個光冇乜相需要突顯嗰個光影嘅變化，所以我就唔會用到雲影呢個效果，我哋零咗佢先。好，我想將個 filter 嗰個嘅色調咧套落去，咁所以我要加強風格嘅強度。你見啊，下邊球場綠色嗰部分，因為我咁樣加減就有啲嘅變化喺度。咁啊唔使加好多嘅，我又唔想張相個嘅變化太犀利。咁啊30都好夠啦。好，咁但係咧，你見啦個變化個過程裏邊咧，又好似暗咗少少。咁我會喺亮度度加翻少少俾佢。加幾多咧？咦，加5，好唔好睇啊？咁其實好似又好似光咗啲喎，係咪？咁我唔加佢算啦。
咁啊，飽和度其實我好少喺度做嘢嘅，好少喺度去 tune 飽和度。飽和度我喺微調圖片先用嘅。好，模糊係咩咧？你一篤個模糊咧，見唔見啊？四邊就蒙晒。咁其實通常執人像相先會用到呢啲效果啊。咁啊，捉呢個嘅彩虹村建築物就無謂啦，係啦。咁啊，我加咗風格其實都夠噶啦。咁啊，打個剔出翻去啦噃。好，咁啊，張相大致上好似都 OK 啦喎。咁我自己有個習慣嘅，咁我會再撳一次微調圖片嘅。咁睇下仲冇啲嘅變化。嗱，留意下左下角呢個直方圖啊，你見唔見啊？圓滑咗好多嘅，係啦，比我頭先見到我執相嘅時候起咗少少壓，係圓滑咗好多。睇下但凡執相嘅時候，你見到左下角呢個直方圖個數值顯示咧係圓滑滑嘅咧，咁其實就 OK 㗎啦，呢張相已經係啦。咁啊，我有少少執相啊，咁所以咧我用氣氛通常。其實如果再想修整下啲相咧，我都係喺氣氛度做手腳嘅啦。咁我就拉一拉佢啦，見唔見啊？拉少少啊，嗰啲嘅牙咧都收地啦。咁啊，收翻滑咗啦。咁即係都代表佢嘅光暗分佈咧係平衡，都好平衡嘅啦。咁其實喺我統計嘅左下角呢個咁嘅直方圖裏邊咁嘅顯示咗咁平滑，咁你去到睇翻張相，其實哇都係喎，真係喎，張相嗰啲光暗啊、色調啊都係好靚仔喎。咁我打翻個剔出翻去啦，係啦。好，咁啊完咯噃，差唔多係啦。咁但係其實仲有啲功能可以話俾大家聽，令到張相更加好嘅。咁啊睇睇呢張魅力光暈係啦，魅力光暈係啦，呢個鑽石嘅圖像啦。咁呢張相好朦朦朧朧啊！咁唔同嘅風格俾大家揀嘅，係啦，咁啊可以倒落去令到張相更加有啲氣氛啦。咁但係其實除咗用魅力光暈加強張相氣氛之外咧，好，我哋咧其實咧可以利用呢個功能咧去除一啲相嘅雜訊。其實頭先我哋講微調圖片嗰種嘅減嗰個嘅結構加銳度咧，都適用於我哋執夜景相咧去清除一啲嘅高 ISO 影出嚟嘅相嘅雜訊嘅，係啦，你都可以對你一啲影過嘅夜景相去用呢個微調圖嗰個嘅頭先嗰個嘅結構咧去進行一啲清除雜訊嘅。咁但係其實清除完雜訊之後咧，都仲可以用呢個光暈咧去清除佢嘅。好，我用風格，我將個光暈咧減翻低佢。係啦，減到零啦，係啦，冇拖我落去啦。好，我拉少少啊，拉到去15，有冇係啊？15或者20啦。有冇見張相啦？裏邊有啲可能嘅比較污糟嘅位啊，都少少嘅污糟位都冇咗啊，平滑咗啊，係啦。咁呢個就係魅力光暈嘅一啲好嘅用途。但我哋督下調整啊，就喺呢個魅力光暈裏邊咧，我哋仲可以控制飽和同色溫。係啦，咁但係要留意，其實我就唔會喺度搞飽和色溫嘅啦。係啦，我通常都用呢個魅力光暈去增添翻張相嘅滑感啦，係啦，一啲絲滑感啦，係啦，平滑翻佢或者去除雜訊啦。咁啊，其實頭先見一啲嘅風格檔裏邊咧，佢唔同風格嘅檔裏邊咧，佢有啲嘅風格檔都會影響咗嗰個嘅飽和度，就好似風格檔1咁樣咧。佢會減咗飽和度，所以你自己都要睇翻個效果，睇下啱唔啱用。好，我督翻風格2先，我減翻去頭先我想要嘅20，其實15都得嘅，係啦，15都夠啦。好，剔啦。好啦，張相 OK 啦喎，冇問題啦喎，係咪啊？係啦，咁我哋就可以嗱，如果我哋係喺開頭去撳張相分享到去 Let's 咧。咁我哋撳左上角完成咧，就會輸出張相嘅啦。咁但係如果你係打開 Let's 然後去開張相嘅話咧，咁咧你可能要佢會喺右下角多咗一個輸出掣俾你嘅。你撳翻嗰個輸出掣咧，去輸出翻張相，或者好似撳我呢個分享掣咧，佢都會輸出翻張相出嚟嘅。OK， 係啦，咁或者喺度我撳翻完成咧就得嘅啦。係啦，咁我哋就會咧可以咧。喺翻 Let's 嗰度咧，我哋就揾得翻我哋後製嘅相啦。係啦，咁呢個係我哋初階班嘅嗰個嘅後製嗰個 Let's 係點樣使用嘅一個嘅方法嘅。喺進階班會講多幾個 function，令到大家喺後製處理度咧再做得更加好啦。咁同埋去認識更加多一啲趣味啲嘅後製嘅。
咁啊，大家咁啊，花啲時間啦，半個鐘頭嘅呢條片係啦，7個字左右，咁啊，花啲時間睇，咁可能會令到你更加容易去夠膽去做翻啲後製嘅。咁啊，唔該晒大家啦，拜拜。